今晚嘅第9課嘅課程係教會與信徒。喺第3段嘅信經裏邊呢，喺我信聖靈之後，就有2對嘅說話呢，係我哋教會非常之重視嘅。第一對呢，就係聖而公嘅教會。咁喺呢個教會嗰度呢，就自然唔係指到嗰個嘅禮拜堂，我哋係指到呢個聖徒嘅群體。咁所以跟住呢，佢講到聖徒相通，罪得赦免，其實係講緊呢一個教會嘅群體。咁啊，第2對啦。嗱，如果呢一對呢，係指到現今嘅一個嘅實情，就係我哋而家大家係嗰個部分聖而公嘅教會，我哋大家都有份噶。咁跟住嗰個呢，就係將來嗰個嘅盼望啦。呢個就係我哋係盼望可以得到身體可以復活，而且有永生。呢個呢，就係我哋信經裏邊嘅第3條所包括噶。嗱，教會喺基督教信仰裏邊呢，當然係非常之重要噶。而使教會成為教會嘅呢，頭先我哋話唔係嗰個教堂或係聚會嘅地方，雖然嗰個呢係一個有形嘅，我哋比較容易把握嘅，但係教會係指導信徒，係指到我哋呢一班蒙恩嘅人。咁即係換句話咧，教會點樣被重視咧？事實上就等於咧係信徒被重視，而且呢個信徒咧係與三位一體嘅神並列嘅，係以嗰位創造天地嘅、救贖萬人嘅，同埋咧係嗰個聖靈係與三位一體嚟並列嘅。與三位一體並列嘅係信徒群體，唔係嗰個禮拜堂。我盼望咧，我哋呢樣嘢真係要能夠咧，有一個比較具體嘅把握。因為我哋成日諗到教會咧，我哋都唔諗到係自己噶，我哋都係諗到咧係身外嘅佢哋或者係嗰啲，即係個教堂，就唔係咧係我自己呢一部分。但請留意喎，喺信經裏邊咧，佢對聖徒嗰個位置或者係教會嗰個位置咧，係處理得好有技巧嘅，好精彩嘅，有技巧。而佢所放嗰個位置咧，係向我哋曉喻咗啲好重要嘅教訓㗎。係點樣一回事咧？喺聖靈呢一個項目下邊，佢列出咗3項信仰嘅要件。呢個就係聖潔而大公嘅教會，即係教會唔係私有嘅，唔係只係有我哋呢一度嘅，而係整體嘅，係古今中外信徒所組成嘅。而呢一個咁樣嘅群體係一個聖潔嘅群體，呢個係第一項嘅要件。第二項呢，佢講到呢個群體係一個聖徒相通嘅群體。嗱，呢一個字呢係相當難翻譯嘅。我哋有時呢用咗英文嗰個字呢就代替咗，其實嗰個字就唔係太能表達，即係我哋講個 fellowship。我哋有時咧，我哋係用呢一個嚟去譯，即係嗰個嘅相通或係交通 fellowship。但係咧喺拉丁文嗰個嘅信經嘅原本嘅文字裏邊咧，佢用嗰個字係 communion。communion 咧其實係指到一種嘅團契，係指到嘅彼此咧係互通嘅，有聯而為一嘅一個咁樣嘅團體。呢個團體係一個有機性嘅，係一個 dynamic 嘅，係一個有生命嘅，係一個活嘅群體嚟。呢個群體其實最好呢，就係用咗保羅嗰個比喻啦，就係身體嗰個比喻。
身體永遠唔係一個機制，一種制度，佢係一個活嘅一個嘅個體嚟。咁呢個咧，佢就講到特別講到聖徒嘅團契嘅生命，呢個就係 communion of saints， 就係我哋呢度譯作聖徒相通。呢個聖徒相通咧係譯咗一邊嘅意思嗬，就唔係整邊嗰個意思。所以呢度咧，我哋係需要長少少時間嚟解釋噶。然後第三個信仰嘅要件咧，就係身體復活並得永生。喺講到喺呢個咁現實嘅群體裏邊咧，係有一個真實嘅盼望，係有一個共同嘅目標嘅。呢個咧係一種永恆嘅一個嘅盼望。我哋要復活，同埋我哋要得到嗰個永生。教會呢一個群體係最具體嘅，喺三個信經嘅裏邊呢，係我哋常常經歷嘅。可能係因為咁嘅緣故呢，我哋對呢個群體呢係常有一種錯誤嘅態度嘅，就結果就只會造成呢係彼此傷害呢啲嘅局面。所以我哋諗到教會就係聖徒，我哋有時唔係好願意諗落去，因為嗰個聖徒呢一個嘅現實呢個經驗，常常係俾我哋係反面嘅，多於係正面嘅。點解會咁樣呢？我哋要點樣嚟去再釐定嗰個應該有嘅態度，然後去發展咁樣嘅關係？我哋試睇下信經佢點樣去解釋，而呢一種嘅好有智慧嘅解釋，係俾我哋有一個嘅教訓喺裏邊噶。請注意，喺三條信經裏邊呢，都係由我信開始嘅，但係對教會佢冇講話我信教會，因為教會唔係我哋信仰嘅對象嚟。好似我哋信上帝，我哋信耶穌基督，我哋信聖靈。耶穌基督同埋聖靈同埋上帝係我哋信仰嘅對象，教會唔係我哋信仰嘅對象嚟。喺呢一個嘅信經裏邊呢，佢只係提到教會有兩個嘅記號，就係聖潔同埋大公嘅。但係呢個唔係我哋相信教會嘅原因。事實上，教會從來都唔係我哋信仰嘅對象，因為教會就係我哋自己。你點可以信自己啊？你點可以淨係以你為嗰個信仰嘅對象啊？信經提出嗰兩個記號，就成咗教會兩個嘅目標，係一定要上下一心去努力達至嘅噃。就係聖潔同埋大公。當我哋話唔以教會為信仰嘅對象，等唔等於我哋可以唔信教會呢？嗱，我哋常會容易走入兩個，即係一個是但一個嘅嗰個極端嘅裏邊。一係咧，我哋就信教會；一係我哋就係唔信教會。信經並沒有鼓勵我哋唔去信教會，但係佢鼓勵我哋要去信任教會。我哋要信任教會，因為佢係神嘅新婦，神一定會為佢籌算，為佢預備，使佢能夠達到佢為教會定下嘅目標。就好似我哋信任一個積極籌備婚禮嘅新娘一樣，我哋都會幫助佢，信任佢，盼望佢喺婚禮嘅時候呢，係能夠所有預備齊當，冇嘢欠缺，冇唔愉快嘅一個結局。呢一種唔信教會、唔信任教會，或者話唔信仰教會，卻係信任教會呢種態度，係提醒咗我哋常常犯嘅幾種嘅毛病。呢啲個毛病，你一日唔能夠改過，你喺教會裏邊嘅生活嗰啲嘅經驗，我相信係反面嘅機會高啲啦。
第一種我哋常犯嘅毛病咧，就對教會信得太多，特別係嗰啲講究制度同埋迷信宏偉教堂嘅嗰啲嘅所謂 high church 高教會或者係高檔嘅教會。譬如話我哋知道有啲教會，佢哋成日咧就會誇咧，佢哋有一個好直接能夠追得到去使徒時代，係一路咧係綿延到佢哋係經過咧好正式嘅手續，係咁一路傳到係佢哋而家呢一代，就係呢啲咧行主教制嘅，無論天主教教會或係我哋基督教部分嘅嗰啲嘅宗派嘅教會，佢哋咧就可以話俾你聽，佢哋嘅教會係點樣由彼得一路咧係按手，然後就將建立教會嘅權柄係傳到俾下一代，佢可以逐代嚟向你指出嗰啲嘅人名。但係我哋知道逐代嚟向你指出嗰啲嘅人名，但係我哋知道喺歷史裏邊咧，事實上咧係好多嘅代咧係中間嗰啲咧，我哋根本都唔知嘅。如果以我哋唔好講基督教啦，如果我哋講天主教嗬，我哋都知道喺改教時期嘅附近咧，就同一個時期都有兩個教皇各自各地咧就為王，咁啊彼此咧就去話對方咧就係假嘅，只有我先至係正貨。其實呢啲咧喺我哋基督教都有呢啲咁嘅情形。咁所以咧，當我哋話我哋可以係源自我哋最高嘅彼得嗰個嘅權柄咧，呢個喺歷史上邊係唔能夠成立噶。一個講究制度、迷信宏偉教堂嘅嗰啲嘅信徒咧，佢好容易忽略咗人為嘅因素喺教會嘅生活裏邊，即係話佢哋只係願意同埋選擇去接受嗰啲咧好宏偉嘅、好漂亮嘅、好體面嘅嗰啲嘢，佢忽略咗咧教會仍然係一個人嘅群集，好多人嘅嗰啲嘅因素咧喺呢一種咁密集嘅情況裏邊咧係好容易冒現出嚟嘅。當呢啲人對教會信得太多嘅人，佢一發覺教會有呢啲咁嘅人為嘅因素咧，佢就最容易係第一個失望，然後第一個嘅離去。對教會信得太多，好容易就會招嚟呢一種徹底嘅失望，然後嘅離去啦。咁但係佢仲有另外一個嘅危險㗎，個危險咧就係好容易輕視嗰啲咧係冇呢啲制度同埋冇呢啲宏偉教堂嘅嗰啲嘅教友，係咪啊？佢就會覺得佢哋咧，譬如話佢哋嘅牧師，如果佢哋行聖禮咁樣着件袍，冚唪唥都係金線銀線繡嘅，咁咧行起上嚟咧就好宏偉話，好巴閉嘅嘛。咁咧唔係淨係天主教嘅喎，喺基督教有啲好有名嘅禮拜堂，喺外國好有名嘅，佢哋咧每一個禮拜日，佢哋要開始崇拜嘅時候，咁咧就係由一隊嘅聖職人員帶住嗰啲嘅人咧就操入嗰個嘅會堂。咁啊咧有一個禮拜堂佢哋有16個有博士銜頭嘅牧師，咁咧就每一次聚會咧都係16個人咁樣帶住入隊，嗰個嘅音樂咧都係嗰啲指揮啊嗰啲咧都係全職嘅，都係音樂博士，咁啲袍好靚嘅，咁咧就操入去個會堂度，有好美麗嘅禮拜堂，有非常之莊嚴嘅呢啲嘅儀仗隊咁上下嘅嘢，咁然後咧開始嘅崇拜，咁人人都會覺得喺個禮拜堂嗰度個禮拜堂嘅講道水準好高，世界有名㗎。咁好自然我哋參與咁嘅禮拜堂咧，我哋就覺得呢啲先至係叫做去禮拜堂。如果你話我哋要上2樓行條咁暗嘅轉角樓梯，然後去嗰度聚會，佢就會覺得呢啲係太過即係土炮煉鋼啦。咁佢咧就會睇唔起嗰啲嘅會友。呢啲咧都常常都會有㗎。咁即係換句話咧，容易陷喺自高自大，同埋咧係輕看第啲嘅肢體呢種嘅情形。
咁咧，無論點樣，呢個係一個肯定嘅一個嘅弱點嚟，一個嘅虧欠嚟啦。咁但係另外一種嘅咧，就對教會信得太少，對教會信得太多，佢就會咧係嚮往呢啲宏偉嘅景象；對個教會信得太少咧，佢常常就會咧係將某啲人嘅失敗咧嚟將佢誇大咗啦。譬如話係一啲講究團契生活嘅、講究宣教使命嘅教會，佢好容易咧就會將人嘅成與敗咧都過度嘅誇張咗。咁結果咧，佢就會係好快脆，佢就會覺得即係佢唔想再投入咁樣嘅群體啦。結果又都係呢班人呢，佢就會容易嘅置身度外，唔參與侍奉，又或者呢係冷嘲熱諷嚟去表示自己嘅清高。對教會信得太少嘅人，常常會係一個呢係滿懷嗰啲嘅苦毒嗰啲嘅人，係一啲人見人怕嘅嗰啲嘅人。咁結果喺教會嗰度，亦都係呢成咗係一個嘅人撞到佢呢，都係冇咩好結果啊！咁我哋話咧，我哋常常就係喺呢兩種嘅極端嗰度咧，你遊蕩啦。係一個好強嘅教會，我哋容易寄予過分嘅嗰種嘅厚望；係一個好講究人際間嘅關係同埋對外嗰個事工嘅教會，我哋好容易誇張咗人嘅成敗。兩樣是但一樣嘢，你睇到個結局其實係一樣嘅。就係最容易成為嗰個 drop out， 就係由教會退咗落嚟。有時佢翻到禮拜堂，佢最怕咧就係佢可以奉獻，佢最怕叫你叫佢做咩嘢，佢就最怕嘅。你如果你仔細去諗一諗咧，點解你有啲弟兄姊妹咧，你叫親佢做嘢，年年你叫佢做嘢，佢都唔制嘅咧？你應該要再深入一問下睇一睇，係咪佢呢個人咧係對教會有一啲不切實際嘅期望，或係一啲咧，佢自己已經係失望咗，而變得係一個要置身度外嘅人。佢翻禮拜堂只係攞佢要攞嘅嘢，但佢唔想咧有任何嘅參與嘅。嗱，無論點樣，我哋一定要睇到，其實咧嗰個嘅症結可能係深一層噶。但係仲有一樣嘢，我哋亦都係常喺教會裏面見到嘅，就係佢對教會係冇期望嘅。又唔會信得太少，又唔會信得太多。佢對教會只有一種嘅要求，就係要求教會能夠滿足佢個人嘅需要。教會就係一個成個嘅群體，成個嘅組織，好似就係為咗佢嘅需要嚟存在咁樣。當教會唔能夠滿足佢嘅期望，譬如話，好似佢當初入教會，好多人關心佢，佢就盼望呢種好多人關心嘅情況咧，係可以不斷咁樣維持落去嘅。到到你要求佢，不如你去關心下人咧，佢就會覺得教會係叫佢失望啦。又或者咧，當佢嗰份嘅需要唔再存在啦，佢亦都覺得教會係再冇要翻去嘅需要啦。譬如好似有啲人，佢步入咗中年，佢唔再需要團契生活同埋弟兄姊妹嘅支持，佢有咗自己嘅事業，有咗自己嘅家庭，佢就覺得教會係可有可無啦。因為喺一直嚟，佢睇唔到教會嗰個嘅本質同埋目標，佢只睇到教會係愛嚟解決佢個人嘅需要。我常常都咁樣話，我話年青嘅時候愛主係理所當然嘅，因為嗰時乜都冇。你話奉獻嘅世界俾上帝，你又從來都冇擁有過上帝，你又從來冇擁有嗰個嘅世界。咁所以你奉獻得又講得口響，又唔使代價，邊個唔做啊？係咪啊？你話愛上帝，你嗰時都冇人愛你，咁你唔愛上帝都冇嘢愛咯。咁你嘅又咁嘅便宜，邊個唔執啊？所以年青嘅時候愛上帝唔寶貴啊。20年後咧，嗱我當你而家平均
譬如30歲、25歲啦，我唔想得罪一啲人。25歲，我想問45歲之後，你仲會唔會愛教會啊？你仲會唔會咁樣投入教會，對侍奉有嗰一份嘅執着，仲會唔會啊？抑或你覺得，因為啱啱教會喺而家你呢個年齡階段係最能夠滿足到你嘅個人需要，而呢啲嘅需要喺社會係供給唔到嘅，譬如團契嘅支持，譬如彼此之間嗰種嘅肯定，譬如嗰種係完全冇機心嘅嗰種嘅彼此嘅相愛。你喺呢個年紀呢個時候邊度揾啊？最容易咪團契咯，最容易咪教會咯。但係我問，假如20年後啦，你事業有成啦，你家裏邊咧有一個溫馨嘅家啦，愛你嘅妻子或者丈夫，同埋你需要你好多愛嘅你嘅兒女，所有代替品都出現嘅時候，你仍然愛教會，呢個係真嘅。仍然喺事業上面有好大嘅一個嘅需要，要求你係將你嘅時間精神放去，你仍然將你嘅時間精神放喺侍奉教會，你嗰個嘅侍奉係寶貴，係被紀念嘅。但我哋見到太多人係將教會變成一個解決佢個人嘅需要嘅呢個單位，特別我要指出嚟係弟兄。特別係弟兄，特別弟兄咧係年青嘅時候係最容易愛主嘅，但係咧到佢30幾40歲咧，佢係最容易咧就係 drop out 就係離開咗啦。因為咧所有嘅代替品都出現，佢就好容易做選擇噶啦。請你注意，無論你信得教會太多，或者信得太少，或者將教會睇為我嚟滿足個人嘅需要，你都會有一個嘅傾向咧，係將教會從一個神聖嘅團契衰減而為一個社會嘅群體。如果係一個有好宏偉嘅建築同埋好源遠流長嘅教制嘅，佢就將教會變成一個嘅咧係禮拜日嘅鄉村俱樂部，要好高入會費嘅鄉村俱樂部。如果係一個個人嘅群體咧，就好似係一個嘅明愛中心嗰啲嘅或者係老人中心又好，或者係明愛中心嗰啲嘅活動中心又好，我哋就好容易將咗一個神聖又大公嘅教會，將佢衰減而為一個嘅社群咁樣嘅團體。如果係由呢啲人所把持嘅教會，嗰啲嘅教會就會越嚟越少嗰個教會嘅記號，聖潔而大公呢個記號。呢個係咁嘅原因呢，係我哋今日要去仔細去明白呢一個記號嘅意思啦。然後我哋睇到教會到底咩係教會啊？我哋常常咧不假思索，我哋就會話啦，教會係被呼召出嚟嘅一群 ecclesia。咁到底嗰個意義係乜嘢呢？嗱，呢一個嘅講法咧，當然係本於舊約，以色列人係上帝嘅子民，同上帝係立有呢一個嘅約嘅呢個嘅群體，係本於嗰個字嚟去，或者係嗰個嘅歷史事實嚟去做出嚟。因為當時班基督徒匯集而嚟，佢哋要揾個名啊，揾個名嚟叫自己噶。咁叫咩好呢？於是咧，佢就叫自己係一群被召出嚟嘅人 ，ecclesia， 就係出嚟咁解。跟住嗰邊咧，ecclesia 嗰個咧就係呼召出嚟嘅。嗰個其實咧就可以咧係同埋如果將佢變成為譬如話係嗰個字咧，其實係一個會堂嗰個字咧係可以互用嘅，同會堂嗰個字係可以互用嘅。咁之後咧，換句話咧，當時咧呢班人咧，佢只係揾咗一個
中性嘅名詞嚟代表自己，裏邊冇帶有咩意義㗎噃？呢個係點解呢？新約嘅教會呢個群體咧，完全同舊約，譬如話猶太教，佢嗰個宗教儀式，佢嗰個嘅歷史背景，完全冇關係㗎。因為嗰個字係一個中性嘅詞語嚟，唔帶有咩嘅神學嘅意思㗎。所有我哋今日了解嘅嗰個嘅意義咧，冚唪唥都係後嚟先至有嘅，後嚟先加入去嘅。而基本上咧，仲係多數係本於保羅嗰啲嘅作品，然後我哋有今日嗰個教會嗰個含義㗎噃。講到保羅嘅作品，保羅咧用咗超過100個嘅比喻嚟講教會係乜，教會係乜，超過100個。但係咧，只有4個係常用嘅。第一個係神嘅子民。咁呢個係特別着重咧，佢係要宣揚上帝為人所造成嘅功，要宣揚，所以特別着重嗰個宣揚嘅嗰個嘅職分。然後佢講到咧，教會係身體，係基督嘅身體。咁呢個係特別強調咧，基督係嗰個元首，唔係邊個嘅領袖。第三咧，佢係用到相交。聖徒之間嘅關係，咁呢個咧係特別強調嗰個聖徒相通，即係個 communion 嗰個聖徒相通嗰部分啦。然後第四咧係講到基督徒係一個靈嘅實體，靈嘅新嘅創造。嗱，呢4個係教會最重要嘅嗰個嘅意義啦。請留意，聖經呢度真係精彩㗎，無怪乎咧。我哋點解用信經嚟講我哋基督教嘅思想呢？因為呢個信經呢，係所有咁多教會，包括咗我哋基督教咁多個宗派，包括咗天主教同埋更正教同埋東正教，係最接受嘅一個嘅信經，最多用嘅一個信經。即係話最能代表基督徒群體嘅呢，就係呢個信經，佢一定係有佢好獨特嘅意思㗎喎。嗱，我哋嘅信經咧就攞聖潔而公大公呢個咧做教會嗰個記號。佢包括咗乜嘢啊？頭先我哋講到保羅有4個主要嘅意思，係咪啊？聖而公嘅教會，第一個咧佢就已經係咧代表咗神子民呢個身份啦。跟住咧下邊嗰2句咧就指出呢一個群體嗰個內在嘅特性。就係聖徒相通，罪得赦免。呢2個係代表咗保羅嘅咩啊？第2、3、4嗰啲嘅特性咯。聖徒相通就係指到嗰個身體啦，係一個身體，所以先可以相通嘛。然後講到嗰個相交，要彼此有呢種嘅關係，活嘅關係。然後咧，罪得赦免係指到乜嘢啊？一個新嘅創造。唔再係舊啦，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啦。咁所以咧，呢個信徒群體咧，藉着呢個聖而公呢2個記號咧，就將咗新約論到教會嘅特性，4個特性完全包含喺裏邊啦，係咪啊？神嘅子民係一個身體，係嗰個相交嘅特性，同埋係一個新嘅創造。以基督為元首嘅呢個咁嘅活嘅個體，就係咁樣嚟去表達咗出嚟。咁所以咧，我哋話呢個信經嘅，無論佢寫嘅方式同埋佢所放嘅位置咧，都將咗我哋好重要嘅教會嘅真理喺嗰度，即係好具體意味咁樣嚟講咗出嚟。咁跟住咧，我哋睇下教會嗰個記號。教會嘅記號，嗱，使徒信經咧就用咗2個啫，就係聖潔同埋大公。但係尼西亞信經咧就用咗4個嘅噃，就講咧係獨一嘅、聖潔嘅、大公嘅，同埋係使徒所立嘅。One Holy Catholic and Apostolic。
咁呢四種咧，夾起嚟咧，就成為教會嘅四個記號。教會四個記號，乜嘢係教會啊？教會唔係幾個基督徒弟兄姊妹走埋一齊，於是自己開一檔，於是我哋請人嚟講道，咁啊叫教會啊！好多人咧話人教會，可能上帝真係特別奇妙啊！佢成日利用咗我哋啲錯事做啲啱事嘅，你知唔知啊？我哋有一段時間咧，60年代咧，我哋教會咧啲人咧就好唔服人嘅啊！佢喺個理事會提出一啲意見，唔俾接納，於是咧就約幾家人走出嚟咧，就開一間福音堂噶啦。於是咧，我哋香港教會喺60年代咧就叭叭聲開咗好多禮拜堂喎。咁咧就其實係一個好傷痛嘅事嚟㗎，因為分裂嘅教會咧，通常咧母與子咧都受害嘅。咁但係上帝係做咗好多奇妙嘅事，成日就係藉着我哋嘅軟弱去表現佢嘅能力，就成就咗佢嘅事工嚇。咁咧結果咧就變成咗我哋開咗好多禮拜堂，冚唪唥都係咧咩啊？都喺我哋嘅失敗、我哋嘅軟弱嗰度去成就㗎。我哋呢種情形咧，唔單止喺我哋香港呢啲嘅情形出現，而我哋呢一班嘅弟兄姊妹嗬，我哋去到外國。哎呀，我哋覺得揸1個鐘頭車太過唔就腳啦，於是喺我哋嘅鎮仔又揾3家人，又開一間禮拜堂。咁啊唔一定話唔好嘅，我最緊要咧就千祈唔好嗌交而開。嗌交而開咧，咁後嚟嘅歷史都唔係幾好啦。雖然神咧係有嗰種嘅智慧同埋能力，可以將我哋嘅失敗變成為成一個剛強，但係咧我哋話，我哋仍然要睇，我哋仍然要問。乜嘢係教會嘅記號？以至我哋睇到，我哋知道呢個就係神嘅家嚟。咁咧，尼西亞信經有提出獨一聖潔大公同埋係使徒所立，但係問題咧就容易講啊。咁但係裏邊嘅內涵係乜嘢咧？我哋實際嘅意思喺邊度咧？原來咧尼西亞信經咧。係因為經歷咗教會好多悲慘嘅事，分裂嘅傷痛，然後先至咧係加多獨一同埋為使徒所立，特別要去防範當時嘅教會繼續去分裂。咁所以咧呢4個嘅 mark 咧，呢4個嘅 mark 頭或者啲記號咧，就係我哋需要去問多一下佢所代表嘅意思係乜嘢。嗱，我哋要喺呢度提出嘅咧就係話，其實尼西亞信經所加入嗰2項咧，喺使徒信經裏面其實係包含咗嘅，只不過係當嗰個嘅現實變得係更加嚴峻，咁咧後嚟嗰啲人咧就覺得應該要將佢挑出嚟，然後讓人更加注意，更少機會咧係跌入嗰個嘅陷阱嗰度，所以係加咗2個。我哋今日仍然係用翻聖潔同埋大公嚟去做呢個教會嘅記號咧，我哋覺得仍然係足夠噶。我試解釋一下乜嘢係獨一嘅，即係話先解釋尼西亞信經特別嗰2項，然後我先加入使徒信經聖潔同埋大公呢2項。首先獨一，佢原本嗰度咧就係 one， 個原本個字係今晚一個嘅。就未必一定有讀唔讀嗰個意思嘅喎，佢主要嗰個意思係指咧係合一啦，即係唔好有2個㗎，唔好分開㗎，係合一㗎。咁合一意思係指乜嘢啊？其實就係以弗所書第4章第5節嗰度講到㗎，一主一信一洗一神，係指到呢個一啦。呢個信經係從呢個一嚟去講到教會嘅特性。就換句話咧，佢係將嗰個合一性咧係建立喺基督嘅身體上邊，就唔係好似後嚟嘅教父咧，將合一性咧就建立咗喺主教制。你今晚喺教會嘅制度同埋權力嘅分佈，合一係因為基督嘅工作。
第一個將教會嘅合一性建立喺教制上面嘅咧，就係居普良 Cyprian。佢係用設立一個主教嚟統管一個地方嘅教會，所有教會無論佢要開一間或者係收一間都好啦，佢都要由呢個主教去批准嘅。嗱，到奧古斯丁嘅時候咧，佢就指出，佢話咁樣唔得㗎，我哋唔能夠靠制度嚟維持合一嘅。佢話能夠叫教會可以合一咧，只有聖靈賜俾我哋嘅愛，其他都係今晚唔啱㗎。但係到咗近代咧，我哋將個合一建立喺咩度嘅基礎上邊啊？我哋將個合一建立喺組織上邊，譬如好似 WCC， 盼望係藉着一個嘅聯合性嘅組織，然後即係將代表晒所有嘅教會，就算譬如好似喺我哋香港我哋嗰個基督教聯會都係一個咁樣嘅盼望啦。又或者咧係為咗事工嚟去聯合嘅，就譬如好似華福我哋都係盼望咧係藉一個嘅組織能夠去策劃嗰啲嘅事工，或係藉住一個嘅組織嚟向世界表明我哋嘅信仰。但係現代人越嚟越唔中意呢一種嘅組織，點解呢？原來現代人呢係好討厭嗰啲龐大組織，係好中意咧係啲個人性嘅，同埋較為係比較親密關係嘅呢個團體。對呢啲龐大組織，我哋有一種咧係近乎天生嘅厭惡喺裏邊。以至到近代嘅神學家開始重新再諗啦。好啦，譬如好似 WCC， 我哋盡咗咁多年嘅努力，我哋嘅進展其實係去到一個嘅地步，但係好難再向前嚟去行多一步。譬如話我哋用咗好多嘅時間嚟去嘗試，希望可以聯絡到天主教，希望佢可以同佢同埋一齊。咁但係咧發覺咧，所有呢啲嘅組織其實引到去好多嘅現實上邊需要妥協，需要咧係放棄。咁結果咧亦都引到好多教會嘅反對。咁以至咧近代一啲嘅神學家咧就嘗試放棄呢一方面，重新翻到去以基督所成就嘅救贖嚟去做我哋嗰個合一嘅基礎。簡單嘅嚟解釋，現代嘅人佢哋話我哋嘅合一唔係喺組織，唔係喺教制，而係喺基督為我哋嘅成就嘅工作係點樣呢？係包括咗三位一體所成就嘅。第一方面就係講到天父差派佢嘅兒子進入人嘅破碎嘅存在嗰度，即係話我哋喺我哋現有嘅嗰個嘅社會，我哋真實嘅經驗，我哋人間嗰種嘅疏離，係喺耶穌基督，係喺天父嘅獨生子，佢嘅復和係成就咗呢一種，叫我哋唔需要再彼此為仇。聖子嘅救贖係我哋能夠與人去和好嘅，同埋與神去和好嘅嗰個嘅基礎嚟。咁換句話咧，復和嘅工作就成為我哋可以唔再需要存在喺破碎嘅裏邊，即係話分離同埋疏割嘅裏邊。聖靈呢，佢哋就特別提到喺五旬節嘅時候，佢賜下同一嘅語言，聖靈嘅言語，係叫各方各族嘅人係可以能夠有溝通，重新可以歸為一。呢個咧明顯地咧係針對到巴別塔人為着建立自己嘅名聲，結果就各自有自己嘅言語而造成嘅嗰種嘅疏離，係明顯做一個嘅對比噶。咁嗱，呢個咧就係講到嗰個合一，將嗰個合一咧係放喺三位一體嘅工作上邊啦。
咁至於使徒所立嘅咧，即係嗰個 apostolic 呢一樣咧，嗱呢一個點解咁緊要嘅呢？原來又係呢，我哋教會經歷嘅一啲嘅紛爭所造成嘅。本嚟呢一個字咧，呢個所謂使徒所立嗰個意思咧 ，apostolic 嗰個意思咧，其實係指到教會嘅信仰同埋內容啊，都係來自使徒嘅意思。咁點解需要講呢句說話？原來喺早期教會咧，嗰時有好多嘅人咧，就各自為政。佢哋咧就，譬如好似喺使徒喺哥林多教會嗰度，我哋就知道咧嗰個時候就係第一世紀。佢哋都有啲嘅叫做旅行傳道者咧，嗰啲 traveling preacher 就中意去到唔同嘅地方，就話咧佢係嚟自母會耶路撒冷嘅，係有特別嘅權柄嘅，佢哋就可以去建立教會，佢哋去講道，佢哋去教訓人。但係佢哋所講嘅咧就係唔係聖經嘅聖道，係佢哋自己係混合咗地方嗰啲嘅宗教同埋哲學嘅思想。你去為自己嘅利去謀幸福嘅，即係換句話，呢班人按保羅所講咧，就係一個混亂聖道同埋混亂聖禮嘅一班嘅人。喺哥林多前書嗰度講到聖餐嗰度咧，你就會知道嗰時嗰班人係相當嘅囂張同埋影響係好深遠噶。後嚟教會成為一個羅馬帝國嘅一個嘅承認嘅國教啦。咁啊，教會嘅組織就日漸增大咯。日漸增大就引到個咩問題啊？就係利益嘅問題啊，同埋權柄分佈嘅問題。亦有時呢，佢哋係為着要為自己嘅教權呢，去揾一個合法嘅基礎。於是呢，就各自宣布咧，佢嘅先至係正鋪啊，係嗰個總代理，所有咧都係嗰啲翻版嚟㗎。咁換句話，呢一種咁嘅方式咧，就更加引起地方教會與地方教會，同埋地方教會與總會嗰種嘅對抗啦。嗱，係呢個緣故，教會覺得需要咧，要設立嗰個使徒統帥 （apostolic succession）。就係話要揾翻嗰個嘅一脈相傳嘅，邊個先係嗰個合法承繼人，然後揾翻嗰個合法嘅教會嗰種嘅脈絡。呢一種嘅做法有佢好處，亦都有佢壞處。個好處咧就係佢保存咗信仰嘅嗰個整全性，信仰唔知被割到支離破碎。第二呢，佢可以幫助咧，係管治到好龐大嘅教會，分佈好廣，亦都咧係相當嘅深遠嘅深入民間嘅嗰啲嘅組織，佢能夠管治到。但係可能對後世最主要嘅一個影響咧，就係佢對文化、對社會發揮咗好緊要嘅影響力，以至到喺今日，譬如話你去歐洲。咁咧，你就只係會見到咧綿延不絕嘅嗰啲嘅教堂，佢哋嘅教堂咧就會話咗俾你聽一代一代嘅文化嘅興衰。我哋都知道喺成個嘅歐洲，一般所謂嘅黑暗時代，其實係中世紀時代咧，其實能夠保存到文化學術可以唔知道滅亡，唔知道俾當有強族入侵就將成個文化吞沒，唔知道咁嘅情形呢，係純因為有教會呢種統一管理，以至可以保存得到。嗱，呢個係對後世有好大影響㗎。咁但係個壞處咧，壞處好明顯啊，都教會開始制度化，於是嗰個屬靈生命咧就慢慢係消失啦。教義權威化，如啱嗰一代嘅人係水準低落，教會嘅水準就非常之可悲啦。教義就成咗啲愚昧嘅宣言。第三咧就係嗰個教權高度集中喺一啲少數人嘅身上邊。當呢啲少數人係啲低水準嘅人，
教會就開始腐化，社會亦都係痛苦不堪啦。無論點樣，咁樣嘅一啲教會係好難再存在喺一個多元化嘅社會嗰度。佢如果能夠存在嘅，一定係點樣呢？一定係已經失去咗教會嘅特性，而衰減到呢係只有社團嘅特質，佢先可以存在噶。咁等於呢，教會就係一個被閹割咗嘅團體啦，再冇見證可言，再冇生殖力。佢喺社會嘅存在係只成為嘲笑嘅對象嚟。不幸地，呢個係我哋常常見到，當教會成為嗰個社會嘅大多數嘅時候，常就出現呢啲咁嘅情況。正因為咁嘅緣故咧，近代嘅神學家就嘗試擺脫咗即係昔日嗰種從制度、從呢個死板嘅呢個所謂嘅使徒統帥呢種嘅解釋，就開始進入一個比較活動嘅解釋。呢個咧由使徒教會係可以重建生機嘅。現代人點樣解釋係使徒所立呢？首先我哋話使徒立咗乜嘢先？使徒建立嘅唔係一個權力嘅成全制度，而係一個呢活嘅信仰。咁所以凡係能夠遵從同埋信服使徒嘅教訓嘅，我哋就話佢係一個使徒所立嘅教會。因為聖經冇話俾我哋知，冇留低記錄，使徒點樣將嗰個權力係一代一代有形地去將佢傳遞落去。但係使徒嘅教訓就好清楚地記喺我哋嘅聖經嗰度，咁所以信服使徒嘅教訓就成咗使徒統帥嘅新嘅解釋。第二呢，我哋話生命相連比組織嘅嗰個嘅管理咧係更加有力嘅。由咩可以見得到啊？由宣道、聖禮、聖徒嘅相交同埋共同嘅見證，呢個就係我哋叫我哋知道我哋係同有一主、一信、一洗、一神嘅嗰個嘅來源嚟，係呢個生命嘅相連。第三樣我哋嗰個重新嘅解釋咧，就係話使徒係一啲唔可以重複出現嘅人物，佢嘅職權亦都係一樣。乜嘢係使徒啊？佢就係嗰班見證到耶穌基督嘅生死復活嗰班嘅人，而呢一種嘅見證係唔可以重複嘅 ，non-repeatable。呢個係造成咗佢哋係使徒嘅嗰個身份同埋權力，唔能夠我哋話由佢按手，於是我哋就造成咗一個 sub-apostle 次使徒。我哋冇呢一種嘅成全嘅。使徒係一啲唔能夠重複嘅見證嚟，佢哋嘅職分都一樣，所以冇人能夠話假裝呢一個使徒嘅統帥，佢就係有使徒嘅權柄，佢冇使徒嘅權柄。使徒嘅權柄係只能夠一次，就唔可以再重複嘅。包括咗因為咁嘅緣故，聖經係 close 嘅，係封上咗嘅，唔可以再增加嘅，因為使徒已經過咗世。佢為我哋保留咗嗰個整全嘅教會要遵守嘅嗰個耶穌基督交落嚟嘅真理，喺佢哋完成咗佢哋嘅寫作，呢個就封上咗噶啦。冇人嘅講解可以得到使徒嘅嗰個嘅位置或者權柄，因為冇人有呢一種嘅見證嘅嗰個嘅嗰個身份啊，冇人係可以由呢個見證到主嘅生死與復活嘅呢種嘅身份。第四，最後一項，我哋話使徒所傳遞嘅咧，係所有信徒都可以享有嘅，唔係教制
獨享同埋可以專權嘅，係咁嘅緣故，教會嘅合一先至係活動又係有大能嘅，就唔係視乎制度去賦予嘅。使徒俾我哋嘅就係嗰個教訓，我遵守我信服佢嘅教訓，我就有使徒嗰個嘅力量，我又有嗰個嘅責任去向世人去分享。但係我唔能夠話只有某種嘅教制佢先至有呢一種嗰個 apostolic teaching 或者個 tradition 嗰個嘅使徒嘅遺傳，因為我擁有就好似話好似喺武俠小說咁，係咪某啲人特別得到咧嗰個師傅嘅愛咧，佢就會係傳呢啲嘅秘密嘅武功俾佢。我哋基督教冇呢樣嘢嘅。我哋話凡使徒所傳俾我哋嘅，都係眾信徒能夠共享共有，而嗰個嘅責任亦都係一定要共負嘅，就冇人可以將佢 monopolize 專有化，冇人可以噶。好啦，我哋休息一陣，然後我哋翻嚟咧要講，我哋今日要講好多頁喎，咁咧就我哋剩低落嚟咧，可能我哋唔知點樣講得完佢。我哋大家休息，係啦，都係有10分鐘啦。喺我哋嘅信經嗰度咧，係提到教會有兩個嘅記號，就係聖潔同埋大公。我哋先睇聖潔。點解信經裏邊特別提到教會聖潔呢個問題呢？原來又係同佢喺2到4世紀嘅一啲嘅痛苦經驗有關係噶。原來喺嗰段時間，因為有啲人堅持聖潔而引致到教會分裂。呢種堅持源自兩方面。第一方面呢，就係話當教會落喺大逼迫嘅時候，有一班人喺逼迫嘅時候，佢唔信主，甚至發誓，好似彼得咁樣，就話唔認識同埋冇呢個嘅宗教。咁當逼迫過咗啦，教會要點樣對呢班人呢？呢班人有啲申請要重新加翻入教會，要接納佢好，抑或唔接納佢好啦。當時有一班人就認為喺咁樣嘅非常時期，呢班人嘅跌倒，佢都悔改咯。而家我哋接納翻佢，咁都係一個係同真理係冇違背噶。咁但係亦都有班人咧就話唔得，佢話佢哋咁樣做咧，就等於係重新將主係釘喺十字架。咁所以呢，就引起咗呢一個嘅分裂啦。佢哋認為咧，教會生活係唔可以係妥協噶，教會嘅信仰嘅原則就更加唔能夠因為咧時勢不佳，我哋又可以隨時將佢放低。咁呢個就係一種第一類嘅因為逼迫而引致到嘅分裂。第二類呢，係更常見嘅，就有一啲嘅人呢，佢好堅持教會嘅生活一定呢係要同社會嚴格分別出嚟嘅。如果佢唔能夠分別，就等於呢，佢係犯咗保羅所講嘅嗰個嘅神點樣先會做佢嘅父嘅嗰個嘅條件啦。喺當時呢，最重要嘅一個嘅分裂就係第2世紀由孟他奴主義所引發嘅，因為佢太有代表性啦，我就將孟他奴主義佢所堅持嘅嗰啲嘅立場，將佢呢係簡單咧歸納為7點啦。咁咧就大家可以睇到咧，原來呢7點咧係我哋喺歷代教會咧都不斷見到重複嘅，就係因為有人堅持裏邊其中一啲嘅地方咧，而引導佢唔容於，或者係佢唔能夠接納較大嘅教會，佢自己就分割出嚟。嗱，呢個孟他奴咧就本嚟咧就係一個比較強調聖靈嘅恩賜嘅團體嚟，但係其實佢唔係一個
我哋唔能夠用20世紀嘅靈恩派嚟將佢去代表嘅，呢個係一個咧，只會引到混淆。其實佢哋係一班咧好講究一個嚴格生活嘅一班嘅人，嚴格到一個地步係佢唔能夠接納教會當時嗰種比較鬆懈嘅嗰種嘅生活嘅方式。佢哋就提出咗幾個嘅原則，係佢哋唔能夠接納當時教會嘅嗰個嘅鬆懈㗎。第一，佢哋係一班堅持係一種信仰嘅標準，而唔能夠接納有第二種嘅可能嘅，即係信仰只有一個嘅解釋同埋一種嘅標準，就係佢嘅標準同埋佢嘅解釋。第二呢，佢認為真假基督徒嘅分辨呢，就係佢能唔能夠行異能同埋同埋講預言，即係話真嘅基督徒就要有呢一種嘅聖靈嘅印記嘅。咁呢個印記呢，就係可以行異能，可以講預言。我哋現代呢，都有好多人呢，係會用咗某一種嘅屬靈嘅恩賜作為判辨真假，無論係師傅，無論係牧者或係信徒嘅嗰啲嘅標準。譬如有一段時間嘅靈恩派認為唔講方言就唔係得救嘅得救，咁後尾佢哋就改變啦，就話唔講方言或者唔識講方言呢，就唔係僕人嘅記號。咁咧就而家咧又再改變啦，咁你就話即係唔提啦，連呢一個都唔提啦。咁即係歷代都有人嘅啦，都會咧係將某一種嘅屬靈嘅恩賜咧係抬高到係判辨真假嘅嗰種嘅絕對嘅標準。第三咧，佢哋好推崇一種完全失咗自控嘅，係完全被聖靈咧嚟佔據同埋控制嘅嗰種嘅表現。佢就認為咧，咁樣先至係一種屬靈嘅表現。即係換句話咧，等於就係佢對人嘅理性，人所謂出於人嘅，都係一個好深嘅不信啊，同埋一種嘅懷疑啦。第四，重視他世多於此世，所以咧就非常之重視呢個千禧年。對千禧年嘅來臨呢，係有好多嘅幻想聯想。第五，極度嘅厭世主義，認為預備主來就係我哋喺呢一世嘅唯一需要做嘅工作同埋價值，完全否定譬如話美學、道德、文學、藝術等等嘅成就，所有呢啲認為呢都係無關重要㗎，最緊要呢就係嗰個屬靈上邊嗰個嘅潔淨。第六，佢將信徒同埋教會咧就分作屬世同埋屬靈兩大類。佢認為嗰啲依靠教制而得到教權嘅呢啲人都係唔屬靈㗎，恩賜應該係權力唯一嘅來源，有恩賜就有權力。呢個恩賜當然係指到屬靈嘅恩賜啦。咁換句話咧，佢亦都係將教會分開咗屬靈同埋屬世兩大類啦。第七，佢認為只有非常嘅屬靈恩賜嘅人先至可以牧會，如果唔係就唔可以，或者係話不勝任噶。嗱，呢一種咁嘅態度咧，頭先我咁樣嚟將嗰7點去將佢簡述咁樣出嚟咧，你都會知道咧，或者如果你熟教會嘅歷史咧，你都知道咧，其實喺教會歷代啊，都有呢個或係嗰個嘅咁樣嘅極端嘅教派嘅出現，而佢哋嘅出現咧，常常就會係帶嚟教會嘅分裂啦。但係喺呢一個嘅孟他勞呢一派咧，佢係出現喺第2世紀中葉啦，跟住第3世紀嘅Novatians 就係諾娃天派，同埋4世紀嘅多納圖派 Donations。咁呢3種教派咧，都係承繼咗呢種咁嘅分裂嘅因素嘅。
而叫教會咧係受咗好多虧損啦。教會好常常就見到啲咁嘅分裂啦。咁所以教會經歷咗呢啲事咧，就終於明白咗真正嗰個嘅分界線喺邊度啊？就係我哋唔同嘅人對聖潔有唔同嘅了解，而係咁樣嘅緣故咧，就引到信徒之間嘅分裂，係我哋對聖潔嘅了解唔同。於是教會就開始喺呢方面咧係要做功夫啦，就要特別指出咧聖潔係教會嘅本質同埋目標，但係就唔係教會嘅而家就擁有嘅一個嘅實況。嗰個目標就係保羅喺以弗所書第5章26、27節所講噶。個目標就點樣呢？就係要用水藉着道把教會洗淨，成為聖潔，可以獻給自己作個榮耀的教會，毫無玷污皺紋等類的病，乃是聖潔沒有瑕疵的。明顯地呢一段嘅經文唔係講緊教會而家嘅情況，係講緊教會被預備緊嘅，同埋喺一個嘅進程嘅當中嘅，所以先至話咧要用水藉着道將教會洗淨，而家未洗淨得晒，係咪啊？成為聖潔嘅時候，就係可以獻俾自己做一個嘅榮耀新婦嘅時候啦。咁早期教會咧，從另外一面啊，佢都喺經驗裏邊學到功課噶，就喺經驗裏面知道咧理想同埋本質係唔一樣噶，而且佢哋係有距離噶。呢種距離唔能夠話就等於話係唔真實，而只係話咧教會係喺一個嘅 process， 係一個嘅漸進嘅過程。所以俄利根佢就話啦，佢話教會本質係聖潔噶，但係一日佢仍然存在喺地上，就一日難免呢係會玷污同埋沾染咗污穢。人唔能夠因為咁樣呢就失望，反而呢就要向全然成聖嘅理想呢一同去邁進。呢一個嘅解釋同埋講法，差唔多經過2000年嘅教會呢冇太大嘅分別，冇太大嘅分別。更加咧係為近代兩個好重要嘅教會學者所大力嘅認同㗎。一個咧就係潘寧博 Pannenberg， 另一個咧就係康格，一個好有名嘅近代教會學家 E. Conger。呢兩個咧都覺即係要叫教會除去咗呢一種嘅分門別類嘅心咧，一定要採取一個務實嘅一個態度嚟對教會嘅聖潔嘅問題。咁呢個咧係我哋經咗咁多千年嘅時間咧，到今日我哋係應該，或者我哋起碼啦，我哋唔能夠咁快咗，我哋就覺得你睇教會有啲嘢你唔順眼，於是你係灰心失望。係你都有份，你都需要咧係參與嗰個嘅進步嘅嗰個嘅過程㗎。然後我哋去到咧記號嘅第二記號啦，就係關於個大公啦，大公性啦。本嚟佢係指到咧乜嘢係指到大公咧？我哋都知道咧，英文咧就係嗰個 Catholic 嗰個字啊。咁你又唔好就諗起咗天主教，所以你就死都唔肯用呢個字。佢又唔係咁窄嘅嚇，佢本嚟係一個合一嘅名詞或者嘅字，或者代表嘅真實。但係而家咧就變成咗一個咧分裂、分門別類嘅叫做分裂嘅一個咁嘅詞語，係好可惜㗎。乜嘢叫做教會嘅大公性啊？佢本嚟係指到古今中外所有嘅基督徒所共守嘅信仰。原來大公性原本咧係指到信仰，就唔係指到人買教會。大家所共守嗰個信仰就叫做教會。最早咧就係一個叫伊格拿雕 Ignatius， 係由佢提倡嚟用噶。咁跟住咧就有好多嘅解釋，好多嘅解說，又叫呢個詞語叫教會嘅大公性咧就豐富咗起嚟啦。係乜嘢咧？
譬如開始有人講大公性係指到教義性嘅大公，即係話有某種嘅教義、某組嘅教義咧，係我哋全教會都遵守嘅。於是咧，我哋就稱呢種嘅教義咧為正統嘅教義啦 ，orthodox 啊，正統嘅教義咧就係話我哋歷代教會所共守嘅嗰個信仰準則。咁呢個咧就係嗰個教義性嘅大公。咁啊，第二種咧就係屬於地理性嘅大公啦。地理性咧就係話，即係我哋而家呢個時候，全體教會都係接受呢一種嘅信仰，話我哋嘅代表住我哋整體嘅教會，即係地理上面嘅嗰個大公。第三咧就係數目上面嘅大公。數目上嘅大公就係話咧，任何一個地方嘅教會，無論你幾多人，無論你聲勢幾咁浩大，你都係細過整體嘅教會。係咪好正常嘅講法啦？係咪講咗等於冇講啊？唔係啊，唔係啊，其實係好緊要啊。喺我哋人嘅群集裏邊咧，我哋人係迷信權力嘅，所以對嗰啲冇代表性同埋冇聲音嘅嗰啲嘅地方咧，我哋就當佢唔存在嘅。呢啲情況喺啲國際性嘅會議場所係最容易見到嘅。佢呢度係要特別去標榜住咧，就算佢係冇聲音、冇代表性，佢只要係基督徒，佢只要係屬於呢個整體嘅嗰個嘅呢個嘅教會，即係數目上邊係嗰個嘅心，係嗰個整體嘅一個整數嘅一部分。佢仍然係一個不能被輕忽、不能被略過嘅嗰個嘅教會。你無論你更強，你更有代表性，你唔能夠咧以部分嚟去取代咗、代替咗、掩蓋咗整體嘅嗰個教會嘅地位，係有個好現實嘅嗰個嘅調節作用喺裏邊㗎。咁點解今日天主教就會叫自己為天主教啊？我哋英文、中文又譯得即係得意嘅。咁啊，本嚟 Catholic Church 咧就應該咧就係大公教會啊嘛，係咪應該叫做啊？佢又唔係，佢又叫天主教，係我哋中文特別嘅翻譯嚟㗎。其實叫天主教為天主教咧，又係源自邊個啊？你凡係唔知邊個，你話奧古斯丁都差唔多㗎啦。又係源自奧古斯丁啊。咁咧，佢原本係指咩嘅咧？佢原本係指咧就係羅馬帝國裏邊唯一合法嘅宗教團體，佢就稱佢為咧係 Ecclesia Catholica， 就係話唯一合法嘅宗教團體。嗱，你開始睇到嗰個分辨性開始喺度出現啦。所以數目嘅大公係絕對不可輕忽㗎。佢為着要去維護嗰個一統性咧，奧古斯丁就稱嗰個嘅教會，即係有啲就係唯一合法嘅，有啲咧就係唔合法嘅。點解佢講唔合法啦？因為當時有啲人咧就係所謂離開咗嗰個正統教會嘅基礎，於是佢就宣告啦，救恩只存在教會之內，在教會之外係冇救恩嘅。咁所以呢，嗰啲脫離咗教會嗰啲嘅人呢，佢哋就被宣判為係唔得救嘅。佢變咗就成為開始教會嘅權力開始去管理咗人真實嘅生死問題啦。你知道天主教嘅幾個嘅聖禮咧，都係同人嘅生死啊、婚喪啊係有好密切關係㗎。但係當你喺教會之外咧，你就開始係被排擠出嚟㗎。咁本嚟係一個好合一嘅一個嘅思想咧，而家就成咗一種分割嘅勢力。呢個係非常之可惜㗎。咁而家啲人點樣解釋嗰個合一嘅嗰個嘅大公性咧？佢提到三方面。嗰個解釋係比以往我覺得係有進步，而且係更加豐富㗎。首先，我哋所講嘅大公性咧，係指一種嘅身份，
身份嘅意思就話，我哋被稱為係基督徒，呢個係源自一個共守嘅信仰，係一個共守嘅信仰，所以我有呢個嘅身份。任何分門別類嘅群體或者係小教派，佢可以俾我哋產生一個好強烈嘅身份感，但係好難持久嘅，特別喺試煉嘅時期。嗱，譬如我哋舉翻我哋自己中國教會嚟例啊，話係任何一個曾經存在喺極權教會嘅極權時代嘅教會，我哋好容易喺外邊嘅人呢，就不分青紅皂白，我哋就鼓勵人轉入為地下教會。我哋以為我哋一分離咗，我哋就係更加容易去保守我哋個信仰嘅合一。冇錯，嗰種嘅話轉咗為地下教會，我哋就好容易就會增強咗我哋嗰個嘅身份感，係咪啊？我哋係一個被壓迫嘅團體，我哋而家變成為地下教會，所謂家庭教會。咁當然有啲家庭教會係真，有啲家庭教會係假嘅，都有好似咧，譬如話三字教會有啲係真，有啲係假，都有咁嘅情形。但係我哋話，我哋要解釋嗰個其中一個地方就係話，我哋好容易以為我離開咗嗰個公開嘅正式嘅教會，我就會加強咗我嘅身份感。我話加強嘅身份感係真嘅，但係係難持久嘅。你等陣去到聖徒相通就更加明顯明白呢一點啦。因為我哋教會嗰個嘅意識同埋身份呢，係嚟自一個共守嘅信仰，而唔係一個分門別類嘅嗰種由咁樣而有嘅身份感。越係試煉時期延長，呢種身份感就越快係會熄滅。呢個特別喺羅馬時期嘅逼迫嘅時代，我哋係發現呢種嘅情況。唔單止咁樣，我哋講到嗰個嘅大公性咧，都有指到我哋嗰個連續性啊，就係話我哋教會咧係嚟自使徒噶，使徒係源自基督噶。咁所以我哋教會咧係因為守住到即係基督交俾使徒，而使徒交付俾教會嘅嗰種嘅信仰，我哋就有嗰個教會嗰種嘅身份感啦。所以換句話咧，簡單嚟講咧，教會一係就係一個大公嘅教會，一係就唔係教會，根本就唔係教會。保世性第三方面，呢個係特別關於宣教嘅，唔係關於組織嘅。保世性嘅意思就係話，我哋嘅責任係向嗰啲未聽過福音嘅人嚟傳講神，傳講耶穌基督，讓呢一個世界成為天父在地上普世嘅家。教會係上帝在地上普世嘅家嚟，呢一個唔係已成事實，呢個係要去使佢成為事實，所以先至係講到嗰個宣教嘅責任。嗱，當我哋一咁樣嚟將嗰個嘅大公性去將佢拓展咧，我哋就冇咗昔日嗰個由教制由教權框落嚟嘅，同埋咧係嗰個嘅緊咒圈啊，好似咧我哋係完全冇得喐嘅。但係喺度近代嘅嗰個解釋咧，有一個好闊嘅一個嘅地平線向我哋展開嘅。呢個就係我哋教會4個記號嘅意思啦。跟住呢，第3個方面呢，就講到嗰個聖徒相通啦。我哋先睇乜嘢叫做聖徒相通，同埋後嚟嘅發展又係點樣嘅呢？嗱，我哋要注意，聖徒同埋教會喺本質上面係一樣嘅，即係個聖潔嗰部分啊。我哋講到聖徒啊，聖潔嘅門徒，同埋嗰個聖潔嘅教會，其實係有一個共同嘅地方咧，話都係講緊嗰個本質
係講我本性，就唔係指到嗰個道德嘅修為。我哋話教會係聖潔嘅，唔係話教會係冇犯罪。我哋講到聖徒、信徒係一個聖徒，我哋唔係話嗰個人已經成為聖人，我哋知道佢嗰個本源自基督嘅生命，本於基督嘅嗰個救贖，呢個係佢個本質。但係就唔係話呢個人已經喺道德上面有咗嗰種聖潔。嗱，我哋咧就因為我哋自己唔清楚咧，所以當有時我哋俾嗰啲嘅世俗文化嚟用我哋做開玩笑嘅時候，我哋都唔知點答，係咪啊？我哋見到啲漫畫咧，畫嗰啲基督徒或者話有啲嘅神職人員，話佢有個頭有個光圈喺個光頭上邊嗰種咧。咁我哋咧就我哋唔知點樣去解釋啊！我哋唔知點樣回應，我哋以為咧，哎呀，我哋真係梗係自己呃緊自己啦！我哋都唔係咁聖潔。呢個又係點解咧？冇信仰嘅內容，只有社會同埋文化嘅內容咧。啲基督徒係非常之可憐，就咁解，係咪啊？我哋一定要自己咧就唔好即係傻更更咁樣咧就人哋笑我哋，我哋又笑自己啊！你話係咪傻更更咧？原來喺第一世紀嘅末，一路到咧係教會成為羅馬嘅國教中間嗰個嘅逼迫嘅時期咧，聖徒就成為一個好實在嘅一個嘅問題嚟。我哋話我哋係得救啦，但係我哋後尾又否認咗耶穌，咁我哋到底得唔得救啊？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佢哋對殉道士嘅了解。開始嘅時候，聖徒就係教會嗰啲嘅牧者寫信去俾嗰啲教會群體問安或係教導嘅時候咧，佢哋會用呢一個嘅名號稱佢哋為聖徒。譬如好似保羅，佢哋問教會安嘅時候，佢多數都係講到佢自己嘅身份，佢講到奴僕，但係講到對方嘅時候，佢係講到聖徒。到逼迫時期呢，有人為道嚟殉命，咁開始有教會嘅領袖為咗鼓勵信徒唔好因為貪生怕死就羞辱主嘅名去放棄信仰，於是佢哋就話咧，殉道士係一個捨己嘅人，到一個地步咧，即係真實捨己，到一個地步咧，連命都失去啦。咁所以佢就話咧，佢哋呢班人咧，呢啲人咧，就係一啲已經完成咗嗰個成聖階段嘅人，所以佢哋係唔需要去經歷嗰個煉淨嘅過程，因為已經成聖啦，所以可以直上天堂。咁嗰時聖徒就有咗個特別意思，係咪啊？係一個喺地上已經完成咗。嗱，我哋唔可以咧就喺而家咁樣，即係隔咁遠又咁安全嘅距離，我哋就話咁樣講法係唔對。我哋就唔能夠用呢種咁嘅即係判斷嘅眼光嚟講呢啲說話嘅。喺佢哋嗰個實際嘅情況，佢哋有需要係咁樣嚟去教導，而呢種嘅教導咧係未必錯得好似你咁有把握咁樣話㗎。譬如好似我哋話咧喺啟示錄係咪啊？係咪講到有一班嘅人係喺壇下邊，佢嚟去呼求羔羊為佢嘅伸冤？呢班人聖經稱佢為乜嘢啊？聖徒咯。呢班人就係用佢嘅生命，用自己嘅血嚟去潔淨咗自己嘅，唔等於話佢係自己憑自己行為得到，唔係完全冇拉上嗰回事，完全冇關係嘅。即係話呢一種嘅殉道傳統啊，唔係佢哋自己作出嚟。喺啟示錄咧嗰個嘅技術已經有咁樣嘅一個解釋。但係就算喺嗰段時間，佢哋都冇咧將呢一個聖徒只係用喺嗰啲殉道士嗰度，佢仍然有稱嗰啲嘅基督徒係聖徒，但係就唔係咧成為一個殉道士嘅一個專有嘅稱法。
所以到嬲尾咧，其實教會係面對翻一個同樣嘅選擇，點樣維持嗰個平衡嘅問題。好似我哋頭先解釋嗰個教會嘅聖潔嗰個嘅兩難一樣，維持乜嘢呢？即係由第2到第4世紀，有一班人佢睇唔慣教會嗰種嘅，好似慢慢世俗化咗、妥協咗啦。於是有班人就離群索居，佢哋就不與群倫啦。呢個情況喺耶穌時代都有，係咪啊？耶穌時代之前都有啊。係邊班人啊？就係昆蘭社團嗰班人啦。昆蘭社團就睇唔慣城市班人嗰種嘅腐敗，於是佢就離開咗嗰個城市，去到城外嘅嗰個昆蘭嘅地方，喺嗰度咧係洞穴而居。結果點樣啊？呢班分離出嚟嘅人就淹沒咗喺沙漠，幾達2000年。羅馬冇錯，無論佢嘅權力同埋文化係腐化咗好多基督徒，但係請留意，冇一種嘅逼迫，冇一種嘅腐化嘅勢力可以完全奪去咗呢一個基督嘅辛苦。佢仍然喺耶穌基督嘅預備嘅當中。到今日我哋話，我哋能夠知道第1世紀、第2世紀、第3世紀教會佢經歷過乜嘢，但係我哋對離群索居嘅嗰個昆蘭社團嘅人，我哋知得甚少。結果我哋教會都出現一啲嘅空洞、一啲嘅空白，係我哋唔知點解嘅。所以呢，呢個佢第一個嘅難處，有一班人離開咗嗰個群體，但係另外一班人呢，另外一班人就完全投降咗喺嗰個文化同埋嗰個宗教嘅大勢力同埋大潮流嗰度邊，就已經變咗同質同化咗啦。換句話，佢哋係已經由一個聖靈嘅群體而變為衰減而為一般嘅社會嘅群體。佢哋講嘅就係話，希望咧用我哋用中國人嘅說法咧嚟講，就係話希望好似係同其塵和其光，以至可以接近同埋影響佢周圍嘅人。呢種講法唔係我哋呢一代人發明嘅。第2世紀已經開始係咁樣有，到今日都一樣。教會點樣喺兩個極端嗰度質量用中選擇到嗰個正當嘅路嚟走啊？既唔能夠為着維持一個聖潔嘅生活離群索居，又唔能夠同其塵和其光，完全嘅被同化。教會點樣喺中間嚟走？其實嗰個真實嘅問題咧，即係話嗱，呢個係真實嘅問題嚟噶，就係點樣喺一個多元群體下邊去活出一個合一嘅見證，係教會永遠都要面對嘅問題嚟。我哋再冇可能係只有一種嘅道德嘅解釋，或係一種信仰嘅標準。但係另一面咧，我哋又唔能夠話完全冇解釋、完全冇標準，只係隨住嗰個周圍環境嚟去變色、嚟去變化。其實嗰個就反映出一樣嘢，我哋個群體係一個多元嘅群體，多元，但係唔知道流落到去一個完全係冇嗰個合一嘅見證嘅。但係有嗰個合一嘅見證，又唔能夠削弱咗多元有嘅嗰種嘅生機同埋力量。呢個係我哋真實嘅一個嘅問題。聖徒相通係嘗試回答一個咁樣嘅問題。教會終於明白，原來喺嗰個相通嗰度咧，我哋唔係淨係有我哋呢個群體嘅，以至我哋話我哋要點樣去我哋話譬如話我哋覺得禮拜日係一定要守安息日嘅，唔可以咧去行公司，唔可以去街市買餸嘅。咁咧我哋話好啦，凡係唔守呢個嘅咧，我哋話佢唔得救。安息日初時係咁樣嘅，因為佢發覺唔係啊，即係買餸都唔會係墮落到唔得救啦。於是咧都慢慢放鬆咗啦。原來我哋發覺我哋要相通嘅範圍啊，
唔係淨係我哋自己持守呢種信仰解釋呢種標準嘅嗰個嘅群體，原來係有好闊好深嘅嗰個嘅向度嘅。深嘅意思就係話，我哋係上下相通㗎。點樣上下相通啊？早期教會因着殉道咧，佢慢慢佢哋覺得呢啲係我哋嘅見證人嚟㗎。教會慢慢就有啲嘅節期係愛嚟紀念呢啲嘅殉道嘅人物，或係紀念教會一啲重要嘅人物。我哋不幸地咧，我覺得我哋係常常係會矯枉過正㗎。我哋福音派咧，我哋就完全冇呢啲方面嘅，係咪啊？我哋完全冇咧，即係話紀念信徒聖徒啊！我哋冇呢個傳統㗎。我哋話呢個咧係向聖徒祈禱，其實呢個係好少數嘅人會做嘅啫。嗰個其實唔係向佢哋祈禱，係藉着佢哋嘅見證嚟加強我哋今日走天路嗰個嘅心。其實就好似希伯來書所講㗎啦。我哋話如果我哋話兩面有雲彩咁嘅見證人，咁呢啲人咧就係愛嚟為我哋打氣，為我哋去鼓勵。聖徒相通喺嗰個節期嗰度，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嘅，叫我哋知道吾道不孤。我哋係上連於古城，下達於我哋而家嘅金言啊！如果你係先聖嘅金言啊，係咪啊？唔單止咁樣，我哋仲加上一個咧，係中外嘅聯合啊！我哋唔係淨係有我哋自己啊，我哋有香港嘅係一個基督徒，新加坡嘅、台灣嘅、中國大陸嘅、美國嘅、加拿大嘅，甚至都係南美洲或者係話亞馬遜森林裏邊嘅人噶。呢個都係基督嘅群體，都係信主嘅人。我哋呢個中外聯合咧，就讓我哋知道，我哋呢個嘅基督身體原來係咁廣闊噶。最具體嘅聯合係乜嘢啊？喺聖餐上面嘅聯合，呢啲我哋一般人可能機會唔係咁多有機會去守，係嘛？我試過有一次咧喺非洲喺個馬賽族，係一個本嚟咧識人嘅民族啊。咁咧我哋就係冇路去到㗎，佢係喺一個深山度，咁我哋要坐車咧係去坐嗰啲山路咧，係蹬到咧，我從來冇。我哋中國大陸都冇咁樣嘅，因為我中國大陸有車去嘅地方咧，通常都係一啲平路嚇，好少坐到車喺啲山路行嘅。咁嗰時我哋就係坐喺山路，就係由頭到尾都蹬嘅。即係如果你食藥咧，你冇熬暈嘅時候咧，咁啊嗰啲係好好啊，同你搖到咧咩都好勻循啊。咁嗰度咧就唔係食飯，又唔係食乜，又唔係食麵嘅，佢係食嗰啲咧。喺地下掘出嚟嗰啲嘅一種好高澱粉質嘅嗰啲嘅莖部，我都唔知叫乜嘢，類似薯咁樣嘅一啲嘅嘢，但係又好難食嘅。就嗰啲細路仔就係因為食嗰啲咁高蛋白質、澱粉質啦嘅嘢咧，而好多個細路仔啲夭折率係好高嘅。喺嗰度地方守聖餐。係一個好深嘅經驗嚟，大家都唔識講，但係嗰度就係我哋嘅弟兄姊妹，佢帶我哋去嗰啲嘅佢哋住嘅地方，有啲屋，嗰啲屋咧就係用嗰啲牛屎搭成嘅，咁啊好好嘅，你唔好笑喎，嗰啲因為佢個隔熱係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問題咧就佢帶我哋嗰間咧啱啱起成冇幾耐。咁喺太陽烈日蒸曬下咧，好難頂嘅。咁啊，有啲乾咗嗰啲咧，就非常之陰涼嘅。我喺嗰度，嗰個就係佢哋嘅禮拜堂啦。咁我哋喺嗰度守聖餐、擘餅。我哋覺得呢啲就係聖徒相通。當你有呢種嘅機會，你同埋一啲係完全唔同嘅文化，幾乎唔同嘅代、唔同嘅，好似係星球嘅咁樣，但係竟然係弟兄姊妹嗰種嘅感受係非常之深嘅。
換句話，整體嘅嗰個聖徒群體，呢個就係整個教會基督嘅身體。呢種嘅相通唔係一種嘅理論，一定要兌現喺我哋嘅經驗、我哋嘅生命嗰度。咁點樣去相通呢？相通啲乜嘢嘢呢？教會，我哋永遠唔好忘記，無論我哋經歷乜嘢嘅缺陷同埋我哋嘅不濟，教會係上帝喺永恆計劃裏邊已經設備咗、預設咗喺耶穌基督裏邊，然後將佢創造出嚟嘅。為嘅係乜嘢呢？就係叫我哋能夠分享佢嘅生命。所以當約翰福音講到嗰位嘅神嘅兒子嚟到地上嘅時候，佢講到呢個道成為肉身，係帶咗乜嘢嚟噶？係豐豐富富嘅，有恩典有真理。呢個就成咗我哋嗰個分享嘅對象。傳統地我哋都將講咧，我哋話真理就係嗰個啟示，呢個就係嗰個道，係我哋要去同人分享噶。恩典呢，就係我哋嘅關懷，我哋嘅愛。教會嗰個嘅基礎就係呢個道成肉身嘅基督。我哋要去生活同埋要去兌現嘅就係呢一種分享。我哋分享咗基督嘅生命，我哋都要與人去分享同樣嘅生命。呢個就包括咗真理同埋恩典啦。咁換句話咧，嗰個分享咧就成咗相通嘅內容啦。點樣相通啊？呢個相通唔係話，哎呀，我見到嗰個人我中意，我哋有火花擦出嚟。你成日等嚟等去都係懵口懵面，永遠冇火花擦出嚟。相通唔係一種嘅感應，唔係一種嘅感情，係一種你要立志立心同埋全力去做嘅。嗰個相通 communion of saints 就係指到呢一種咧，係要去分享嘅。當你肯去分享嘅時候，你就去體驗到嗰種相通嘅生命。我哋係咁樣，嗰啲未信嘅人都係等待呢種嘅生命。咁聖徒相通同埋教會嘅關係係點樣呢？嗱，呢個部分係比較重要啊。原來呢，整個受造物，我哋整個嘅受造界，都係一個被罪凝結咗嘅一個咁嘅受造界。我哋信徒有呢一種嘅責任，係去解凍呢個萬物，萬物被罪凝結咗，好似成一個啞巴。我哋做信徒，我哋有呢一個嘅責任，去解凍呢個萬物，讓萬物能夠向佢嘅創造主發出嗰種嘅歌頌。喺個罪嘅世界下邊，人成咗浪子，萬物成為一個凝結嘅 frozen 嘅冷凝咗嘅一個嘅讚美。分享嘅生命就係將呢一個冷凝咗嘅，將佢解凍，將個浪子叫翻屋企。呢個就係分享。點樣叫做冷凝咗噶？我知道呢個係，其實呢個係主要係加爾文嘅加爾文嗰個嘅教導，我覺得好美麗嘅。其實同樣嘅都可以喺，譬如話好似喺聖 Francis of Assisi 嗰個嘅完全讀得到噶。譬如你去到郊外，係咪？你見到一個好美麗嘅湖光山色，湖光山色唔識向做佢嘅主嚟讚美嘅。我哋見到，我哋就感謝，我哋讚美神，我哋就好似為呢個嘅湖光山色嚟去解凝解凍，嚟同埋佢一齊嘅嚟去感謝讚美。我哋食到份好嘅一個嘅食物，我哋感謝神。我哋就為一個啞巴嘅食物嚟將佢解凝解凍，讓佢可以去讚美上帝。係透過乜嘢啊？唔係而家呢一個嘅受造之物，
保羅話：而家我哋萬物都伏喺嗰個虛空之下，其實萬物就係咁樣被凝結咗嘅，係被我哋嘅罪凝結咗嘅。係我哋呢一啲嘅人，當我哋享受到，或者我哋能夠同人哋一齊享受到，我哋一齊咁樣讚美，呢個就係嗰個嘅解形解凍。就正如當我同一個未認識主嘅人嚟去分享嗰個福音，我就係等於係牽引一個浪子可以歸家，呢個亦都係分享嘅意思嚟。不過呢度咧，我就要稍微叉開嚟提一提。係我覺得可能咧，遲啲我要整一個即係教人點樣喺教會裏邊咧做主席啊，嗰啲啦。我哋成日做緊呢啲唔係幾啱嘅嘢㗎喎。現代人咧就好中意講分享嘅，咁所以要請到個人翻嚟講道。而家咧我哋請嗰個人分享信息，可能真理上冇乜錯，但係咧你禮貌上就錯得好緊要。佢唔係嚟分享佢嘅信息，佢係教你啊，知唔知啊？佢係嚟教你，咁你要謙卑受教。你因為你受教成功，你得道成仙，你又去教第啲人。咁呢個係教會應該有嘅禮貌嚟。你唔好成日話我哋多謝佢頭先嘅分享，佢唔係分享，佢係教導。呢個教導之職喺我哋教會啊，嗰個職分係一個好重要嘅職分嚟，即係佢係代表住上帝嚟去講解嗰個真理，所以佢唔係分享，佢係嗰個教導。但係我哋成日周處見到啲人都係講話分享啊，又多謝佢嘅分享啊！我哋嗰個分享係有佢應該有嘅時間，但係咧就唔好係濫用佢嗬。我哋唔僅僅係同一啲未信嘅人，我哋要有呢一種咁樣嘅分享，使人哋可以去有一個浪子可以歸家。我哋同弟兄嘅聯合更加重要啊！原來我哋個團契咧，我哋呢個愛嘅呢個團契，唔係一種人本主義嘅團結嚟，佢唔係一個 solidarity 啊！佢唔係一個 solidarity， 佢唔係一個因為我哋嘅中意，所以我哋嘅走埋一齊。佢係一個咧由重生嘅生命所組成嘅，所以換句話咧係基督因着基督而有嘅而成嘅嗰個新人類啊，嗰個 new humanity 係因為咁樣我哋能夠相通，唔係我哋中意咁，所以我唔中意嘅時候，我哋就將佢分開啦，將佢打爛啦，將佢拆散啦。嗰個基礎唔喺我哋嗰度，嗰個話事權唔喺我哋嗰度。我哋係點樣因着基督而得生？我哋同樣係因着基督能夠相通，同埋繼續維持呢種嘅生命。如果我哋喺呢一種嘅關口，我哋失手，我哋好快脆，我哋又會係因着嗰個真實嘅經驗咧，我哋係分拆㗎。呢個咧都係我哋太多嘅經驗話俾我哋知㗎。最後一部分咧，我想仲要講咁樣，我盼望你可以咧係忍耐一下。罪得赦免，罪得赦免，我點樣認識罪啊？我哋嘅罪係乜嘢啊？我哋人嘅罪就係我哋嘅驕傲，我哋嘅自私。所以基督嘅犧牲同埋信服，先至可以反映同埋教導到我哋罪嘅真相係乜嘢。我哋人常有一個錯覺啊，以為我哋只要係自省其身咧，我哋就可以知道到自己係幾咁可惡、幾咁惡噶啦。我哋所唔知嘅就係話，我哋人連知道自己係詭詐呢種嘅知識都係詭詐嚟嘅。我相信你聽過一個嘅異道故事啊，可以將呢個嘅講得好清楚啊。有一個人咧，佢就好憂愁咁樣向一個牧師認罪。個牧師，我犯咗好大嘅罪，我知道神咧都唔可以饒恕我。牧師，你犯咗咩罪呢？咁佢話我喺街咧就執一條繩，我覺得犯咗好大罪。咁我牧師話係乜嘢繩啊，以致你有咁嘅睇法啦？
佢喺嗰條繩咧就綁住一個環啊，一個扣，一個銅嘅環。咁我為咗呢件事咧，我心裏好難過。咁都係你點解會為咗個繩綁住個環，即係綁住個扣啫？咁點解你會覺得咁深罪深業重咧？佢係牧師，你唔知啊？嗰個環係拖住一隻牛噶。咁然後佢就偷咗人哋，佢話佢偷咗人哋條繩。咁啊為咗呢樣嘢去向牧師認罪。嗱，我哋知道我哋好多時候，我哋人就有呢一啲咁樣嘅詭詐。我哋連認識我哋呢個詭詐本身都係一個詭詐，我哋就唔知道咧，呢個先至係罪嗰個嘅真相。原來我哋嗰個罪嘅真相咧，已經越過咗我哋嗰個嘅記憶，我哋嘅理性，我哋嘅認知力。我哋已經去到一個地步，嗰個地步唔係我哋能夠喺自然嘅情況下邊可以認清楚㗎。所以一個唔喺基督裏邊嘅人係冇辦法認識到佢自己嘅罪㗎。呢個係一個有好深嘅嗰個意義喺裏邊，因為喺歷代裏邊太多嘅神學家將咗罪係就社會嘅人際嘅嗰啲嘅關係嚟去解釋，忽略咗罪嗰個嘅深度。點解只有基督嘅信服同埋自獻先至可以顯出我哋嘅罪呢？我點知道我自己係一個失喪嘅罪人啊？我哋知道基督本嚟係神，但係為我哋成為人，人就為自己嘅緣故咧，想變為神，結果就被疏割咗出去。基督係主，但係為我哋嘅緣故成為僕人。我哋呢啲本為奴僕嘅人，我哋就妄想成為主人，結果我哋淪為奴隸。基督本嚟就係嗰個審判者，但係為我哋嘅緣故，佢受咗審判。我哋為自己嘅緣故咧，我哋希望可以自己定奪乜嘢係善，乜嘢係惡。結果我哋永遠喺神嘅審判之下。最後，基督為我哋嘅緣故係變得完全嘅無助。但係我哋呢啲本嚟係無助嘅人，我哋就以為自己可以自力更生。結果我哋永遠都唔能夠接受神嘅恩賜，而自絕於恩典之外。所有呢啲，你如果問終歸嗰個恩喺邊度啊？嗱，呢個就係我哋嘅驕傲，呢個就係我哋驕傲嘅定義。但係呢個驕傲嘅定義已經越過咗倫理上邊、道德上邊同埋社會上面嘅含義，係進入咗一個倫理、道德同埋社會都唔能夠承載嘅嗰個神學嘅含義嗰度。呢個就係啟示。所以罪疚感唔係我哋天生，唔係我哋一定可以知道嘅。咁我哋點樣可以得到稱義呢？真正嗰個問題係，上帝能唔能夠喺稱我哋為義呢個恩典嗰度，同埋佢嘅公義啊，必須要審判罪惡呢個公義咧，係可以兩者並存噶。我哋按人嘅自然嘅了解咧，我哋以為神嘅審判啊，就係佢嘅公義，恩典完全係另外一回事。但喺真實嘅情況嗰度，神嘅審判本嚟就係愛嚟推翻人嘅錯誤，從而去建立唔係人嘅義，係神嘅義。保羅嘅說話。但係呢種嘅建立唔係去重建或係恢復，而係睇到咗完全新嘅一種嘅秩序。嗰個秩序就係話，唔係我哋去積聚去儲到嗰種嘅公義。原來喺審判嗰度，神就係建立咗佢更高嘅義。呢個更高嘅義係乜嘢啊？呢個就係恩典。
恩典唔係另外一種嘅系統，另外一種嘅解說，恩典就係佢嘅審判嚟。我哋試睇睇耶穌基督嘅道成肉身，佢選擇童貞女瑪利亞而生，表明咗完全係上帝係聖靈嘅工作，唔係人嘅努力，所以約瑟冇份噶。但呢個係咪一種嘅審判啊？表明我哋人係冇份，亦都無能喺嗰個自救嘅裏邊，係上帝嘅恩典嚟。但呢個嘅恩典，呢種嘅審判，既係一種嘅審判，同時都係一種嘅恩典。呢種咁嘅相關性啊，正正係整個救贖同埋人能夠稱義嘅嗰個嘅關鍵嘅地方嚟。當我哋睇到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我哋所唔了解嘅義，我哋呢種嘅義或者呢種嘅就係呢種，唔係話佢一定係刑罰罪人，呢個就只會帶嚟係嗰個絕望，但係讓佢自己兒子嚟去代替我哋呢啲嘅罪人，呢個唔係佢嘅公義被淹沒，係佢嘅更高嘅義可以得到彰顯。義冇係不公義地被掩蓋，但係得到更高嘅成就。換句話，呢種嘅恩典呢，其實唔係突然而有嘅，佢對亞當所懷嘅嗰個心意，亦都係喺基督事工裏面所顯明嘅，就係呢一種嘅義，係呢種嘅恩典啦。我點知道噶？冇第二個途徑，冇第二個可能，係只有透過耶穌基督作為人，佢取代咗我嘅地位，受咗死嘅宣判同埋刑罰，所以佢係喺審判嗰度維持，亦都係完成咗神嘅義。同一個時間，佢將人由罪嗰度挽回過嚟，使人呢可以轉向神，可以離開佢嘅過去，以致佢可以接受到神嘅嗰個新嘅開始。嗱，呢個就係嗰個被饒恕同埋得稱義嗰個嘅重點啦。所以換句話，當我哋話罪得赦免，嗰個唔係好簡單一句話，佢個寶血就潔淨我哋。我哋話只有信心，就等於係話只有基督，兩樣嘢原係一樣嘢嚟嘅。即係我哋話只有信心，咁如果我哋個信心係乜嘢嚟咧？我點有呢個信心咧？我點去運用操練呢種信心咧？你會覺得嗰啲含量好似好虛無啦。但當你代入咗，唔係只有信心，係只有基督，你裏邊立刻就豐富起嚟。你有咗個 handle， 你可以去明白佢，你可以去兌現佢。換句話咧，我哋話到一種嘅結論，罪得赦免唔係一個 once and for all， 一次過就搞掂，以後我哋又唔需要再去波，就唔需要再理嘅，唔係啊，係一個你需要每個晚上同埋每個早晨，你都再提醒自己一次，唔係你認罪夠虔誠，所以個罪可以得赦免，唔係因為你信心夠所以得赦免。